係啦。即係我就淨係教E同 F 嘅啦。冇錯，咁就出咗嚟啦。即係幾好型，好型仔啊佢。呢度先走得咗啊！搞你都冇計搞緊咩嚟㗎？炒蛋咯。炒蛋啊！點啊？喂，嘢最有食有咩 feel 啊？冇啊。嚇好爽，第一次係啊，第一次整下水好爽。難忘經歷咯。好啦，係啊，好過癮啊！好味啊！而家煮咩啊？高湯啊。煮家明。滾咗先放啊。係啊。做咩啊？滾咗先啦。啲薯仔淥熟咗㗎？未熟啊？地啊！我食得㗎啦咁你有。咩餸啊？豆豉鯪魚豉鵝加。你有食咗飯未啊？食咗啦。係咩？你食飯盒，我就係食野味，俾嘢比較下。你食啲唔新鮮嘅，我哋嗰啲最新鮮啊！正啊，真係唔係講。正唔正先？正啊，一流。正。哦。哇！幾食得滋味喎。食蛋想靚啊！咩啊？跟邊啦？都好短。我哋有幾耐？本嚟計啊嘛。得㗎啦，冇問題。係幫手，冇齋睇。浸入去咪得咯。冇啊，拜拜。爽啊！我拎咩啦？喂，我哋行邊邊？行邊邊？上去啊！上去啊！好味啊！你哋啊！我都係影你哋唔計啊！你哋影定睇先？向前望，向前望。呢個嚟㗎。係啊，唔使望落嚟啊，驚㗎。OK 啊。掹住先，掹住先，掹實啊！伸隻手啊！睇先。咪先，跟。塊面啊！係，好嘢，拉上去，啱啦。喂，影相啊，使唔使影相啊？企高，攝影師啊！冇啦，企到，係咪只要企啊？唔響嘅。記唔記啊？記唔記啊？企。好。我可以做嘅。好，100顆燒曬佢，走啊！嚴重入屋犯法罪，如任何人在入屋犯法罪攜帶任何火器或仿製火器、任何攻擊性武器或任何載有質素嚴重入屋犯罪，任何人嚴重入屋犯罪即屬犯法。跟打數行先，OK，我呢度有個呢度有個可以位。可以位入去。
OK， 好，準備嚟到你。好，我哋出一號。有人，有槍。就好似一個故事咁樣啦，可能咧我見你個樣都仲有好後生啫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你前面嘅路咧仲有好長咧去行嘅。咁你點樣編織你嘅人生咧？咁我自己咧就分享少少我自己過往究竟係點樣。